係你話點樣啊？失戀啊，定係熱戀緊啊？唔係啊，我之前咧唔係同你講過咩？我冇得生嘅咩？我唔記得咗，我咁都忘記咗你幾時練過上嚟啊？點樣啊？之前好耐嗰時未練過一次上嚟咯。啊咁我39歲啊嘛，30幾歲都冇個細路。咁你咪叫我去睇嗰啲婦科醫生咯。啊咁我又睇唔出乜情況喎。啊咁我有個朋友咧，叫我睇嗰啲赤腳醫生啊嘛。啊，得唔得？我一開始係唔信嘅，但係佢話俾我知，佢認識嗰幾個朋友都得。啊咁我咪信咯。咁前2次咧，佢同我把脈啊嘛，話我困咗濕氣喺丹田，要去濕。咁我咪開咗啲藥嚟飲咯。啊咁飲咗一段時間啊嘛，咁一日飲嗰啲藥咧，咁我要去上廁所，一日上咗10幾次屙尿，都係煩噶啦。咁冇辦法喎。啊係啊，咁睇咗幾個月啊嘛。咁我唔係話俾你知我30幾歲咩？去睇婦科醫生，咁睇咗幾個月都唔得喎。我朋友咪叫我睇嗰啲，再叫我睇嗰啲赤腳醫生。咁我一開始我都信嘅。咁因為附近村嗰度啲人食都得噶嘛，咁我咪抱住去睇睇個希望試下咯。咁到底得唔得啫？你講咗咁耐。咁飲停咗佢嗰啲藥之後咧，咁同老公同房咗幾次都要唔上，因為佢每一次都收咗我600幾蚊喎。咁你都知噶啦，我哋農村嘅收入又唔夠，咁我打工一個月係3000幾蚊。咁我朋友咪叫我睇多幾次咯。咁得唔得啫？咁唔得啊！咁佢話睇病有過程，叫我冇心急喎，都要有辦法嘅。咁我諗叫咗你做乜鬼啊？佢話都要有辦法嘅，有乜好辦法？咁我心裏邊咪睇到，心諗咪再睇多幾次咯。如果唔得，我咪唔去咯。咁你知有冇睇啊？有啊，你知唔知啊？嗰個赤腳醫生佢咪幫我把脈咯，話我丹田嗰度濕氣咪仲未去清，佢叫我剃咗嗰啲雜毛喎，嗰度個雜毛有咁嘅。咁佢話就會幫吸嗰啲濕氣出嚟。咁一開始我係唔清楚佢乜意思啊嘛。佢叫我下次剃咗嗰啲雜毛揾佢。咁睇清咗之後咧，佢叫我去嗰間房嗰度吸濕氣喎，因為佢練氣功啊嘛，你都知噶啦。練氣功我真係唔知喎。咁當時我心裏邊亦係咁諗，咁因為佢發功佢叫我佢發功嘅時候驚整親咗我隻眼，咁佢咪叫我蒙住個塊面咯。咁然後突然之間佢搞咗一支嘢喺我裏邊喎。佢話驚我睇到唔該睇嘅嘢。咩唔該睇嘅嘢？佢即係話叫我蒙住塊面，因為怕一陣間睇到啲我唔該睇嘅嘢。即係嗰啲鬼乜嘢嗰啲係咪啊？係啊。咁當時咧，咁然後佢搞咗喺裏邊。當時咧我就諗齋咪拉咗個眼罩噶嘛。咁我咪驚咯，小圓姐姐。但係佢叫我冇打開喎。佢話喺發功嘅時候，佢喺度發功。佢話一打開就會傷着我個眼，整盲咗。你啱先咪講咗咯？係啊，咁我唔夠膽啊嘛。佢話一陣間嗰支嘢咧就會發熱喎。佢係發功發熱係咪？係，佢話佢發緊功，佢會發熱。你信唔信啊？咁你知噶啦，我一個農村女人，咁半信半疑噶嘛。咁佢咪發功真係發熱嘅啫。咁後來嗰支嘢真係震得好犀利喎！我跟你講啊，體雲姐姐，佢係咪發熱啊？咁係，佢仲震到我尿都飆晒。咁佢係咪發熱啊？係啊。咁真係發熱。咁佢發熱嗰支嘢又震得好犀利，震到我尿都飆晒咪。咁當時我咪驚咯。咁拉開個眼罩睇下，咁我咪發現佢已經將佢自己嗰條鐵放咗入去咯。咁你點啊？咁當時我清醒過來嘅時候，佢已經喺嗰塊田已經播咗種子啦。
阿姐姐，你咩學歷㗎？我想問下你。我學歷我又唔夠啊嘛，所以嗰時半信半疑，又好似心又急，想要個細蘇蝦啊嘛，細路啊嘛。嗰個死渣男呢，佢就呃咗我個身子，仲威脅我，話我如果再鬧嘅呢，佢就將我個視頻放出去喎。咁你知啦，佢屋企我又唔知道佢屋企裝有監控喎。當時我咪非常之難受咯，又驚喎。咁本來我咪當做咗一個噩夢算啦，畢竟人言可畏嘛，喺農村裏邊一啲人都係七姑八姨一種多嘴多舌嘅，咁我咪諗算咯。你唔辛苦嘅咩？你唔辛苦嘅咩？當時電下嘅時候，你會唔會好辛苦啊？會啊。會好辛苦啊！諗住要個細路，咁你當時真係會好辛苦嘅咩？係啊，咁嗰時咧，咁咪以為講但係嗰個死渣男佢話佢冇呃我，佢真係想同我吸嗰啲濕氣出嚟，佢有神功護體喎。佢係咪有神功護體？搞到我自己都好似有啲相信又唔信咁。咁問題係佢已經做咗啲對你不利嘅嘢咯喎，佢搞柒你喎。係啊，咁然後佢話嗰支嘢咧，佢治病嗰支嘢咧係真係會發熱啊嘛，咁我咪神咗佢咯。咁佢發熱，我問係佢發熱咧，我話俾你知佢擠咗電仔啊！我同你講，咁我蒙住個眼，我又唔知啊嘛，咁我又睇唔到。嗱，我話俾你知，你信我定係信佢啊？我想問下你啦。我梗係相信你啦。係，我話俾你知，佢肯定係擠咗電仔。我話俾你知，你冇見過啊？我唔知你有冇見過啊？我話俾你知，我唔見過啊，因為我都冇買過呢啲嘢，又唔聽講過，所以我咪覺得好奇咯。你唔係好奇，佢每一次都會發熱嘅係咪？係。唉，咁你真係危險咯。呢個叫新嘅，咁你繼續講啊。你講話新。咁嗰時我咪神咗佢咯，咪按佢個要求。按佢個要求咧，每一次去睇病都蒙住個眼。咁後來佢有冇搞你先後邊？咁後來我咪有，但係後尾咧，我咪順其自然咁有咗咯。我而家問你啊，你蒙住隻眼，你係幫佢發生咗呢啲關某係嘅，定係佢繼續用卡嘢嚟電你？佢係咁，佢係要電。俾人 cut 咗落去係咪？倒數第一咪邊個嚟㗎？喺唔喺度啊？喺唔喺度啊？姐姐你喺唔喺度啊？你要唔要連上嚟？你要唔要連上嚟？我真係好想知道你後邊嘅情況啊！真係嘅。有啲人話咧，點解會有人咁傻嘅？咁當你急嘅時候，你會唔會傻啊？你會唔會亂投乜嘢醫啊？喂？咁你後尾係點樣啊，姐姐？咁後尾我咪順其自然咁有咗咯。咁係佢幫你有咗啊，定係你同你老公有咗？佢，因為嗰時佢第一個腦碎時，我睇嗰時咧，佢就已經佢又搞咗我一兩次噶啦。即係點啊？即係我知道咧，嗰個蘇蝦係佢嘅，唔係我老公嘅。咁佢咪搞咗你一次啫咩？佢搞咗我兩次啊！咁你知道係佢，咁你而家想點啊？你而家即係而家咧，咁後尾我就打聽到，要俾毛子叔叔捉咗佢啊嘛。哦，即係嗰個人俾人哋捉咗。係。咁點啊？咁嗰隻毛子叔叔又揾我
錄口供。咁呢，我老公呢就知道咗呢件事啊嘛，啊，佢係叫我打咗個細路，你話我點算啊？咁你想唔想啊？但係我又唔想打個細路啊！你知啦，30幾歲都仲未有個細路。咁你老公有冇去睇過有咩問題啊？佢叫佢去，佢又唔睇，佢就係叫你去咁我而家睇。問你一個問題，個赤腳醫生靚唔靚仔嘅？唔係幾靚仔㗎，會唔會好核突？即係比成唔足比下有餘嗰種咯。咁你睇下華哥靚定係佢靚？嗰個天華天華，嚇？都差唔多㗎，天華靚定係佢靚？就係天華哥靚啲啦。啊，咁啊，咁應該都唔方好㗎咯喎，係咪啊？佢有大概幾大年紀啊？佢比我大咗3年啊嘛，哦，即係唔係好老嘅嗰個伯父？唔係好老嘅。咁啊，咁我咁樣好唔好啊，姐姐？你自己有冇能力養住呢個小朋友啊？能力呢，我就是如果要咗呢個小朋友呢，我就唔會得打工噶啦，就是等死咁噶啦。咁你外家人可唔可以幫你呢？因為你39歲啦，咁如果你話繼續同呢個男人嚇，直播間嘅朋友仔，如果俾你，你要唔要啊？你要唔要呢個細佬哥啊？快啲覆我啊！你識唔識睇評論啊，姐姐？你應該識㗎，你唔係第一次連我嘅。我梗係想，我當然想要啦。嗱，你睇我老睇，公點唔要喎？佢話唔要喎，叫我打咗佢。你39歲㗎咯喎，你想唔想有後代先？快啲覆我啊！直播間嘅朋友仔，俾啲意見啊！啊？梗係想有後代㗎啦。邊個但係結婚唔你老公係想有後代啫？抗拒呢個小朋友嘅。係啊！你哋話俾我知啊，要定係唔要啊？有好多人又話唔要，有好多人又話要。咁如果俾我揀啊，姐姐，俾我揀呢，我係我係要嘅。所以我咪諗要咯。即係如果俾我揀呢，我就要嘅。我個意思都係要啊，我個意思都係諗要啊。畢竟點解呢？因為我第一，我39歲，呢個小朋友嚟之不易。係咁但係你要有心理準備喎，你要改嫁喎。如果你老公唔要你嘅，個問題就係咁咯。你可以約你老公上嚟傾傾，約你老公上嚟傾傾，睇下佢願唔願意咯。如果你老公大，你老公都大過你嘅，定係細過你嘅，定係同你差唔多年齡？佢同我哋都係差唔多年齡嘅。咁你約你老公上嚟啊，約你老公上嚟傾下。你而家得唔得閒啊？你老公 cut 咗落去咯，可以約你老公上嚟傾下嘅。你哋覺得咧，有冇啲專業人士嘅意見啊？有冇啲男人啊？有冇男人連上嚟啊？連翻上嚟啊！呢個姐姐，佢好難噶。咁你39歲咯，如果俾我而家有咗，你話我要唔要啊？有噶嘛，要噶嘛。喂，你睇下你個老公得唔得閒連上嚟嘅？我同佢傾傾。可以啊，你我同佢問下佢。商量下。嗱，我等你幾分鐘，你落去商量下，我連下一個。如果佢連上嚟嘅，你可以連上嚟問下。好嘅。嗱，咁你試下嚇。